呢啲帽攞住㗎，我哋用平時呢啲帽攞住先得㗎。點解？點解啊？你哋平時係咁樣㗎？真係喎，係。係咪應該呢個人嘅帽好似我哋隻手咁樣㗎？係。咁樣就咪可以捉人咯，用呢個。Ninja Go 就要開 Spider Web 㗎。開 Ninja Go。有 police 喺入邊揸緊車啦，就嚟，你一陣會揸啦，我呢個，葵仔啊！嘿，葵仔啊！但大隻呢個就唔係葵仔咯。呢個咪係葵仔咯。我玩呢個大隻就唔係葵仔。唔係葵仔，呢個先係葵仔。我話除咗呢個帽，佢戴呢個怪帽，我收你喺呢度，戴呢個。哦，係喎，真係喎，咪戴嗰支帽。唔係，係戴怪仔帽。X